嚟呢度咧就叫做天河又一城啦。咁咧好多人咧咁早哇行商場啊，梗唔係啦嚇。佢哋咧啱啱喺地鐵站過嚟，就過翻去購書中心嗰邊翻工嘅。嗰邊多寫字樓嘅。而家咧已經係8點半㗎啦。喺寫字樓樓下咧都會見到都城派呢啲餐紙嘅。咁其實做咩咧？佢哋因為寫字樓翻工要食飯㗎嘛，係咪先？咁好多人未必會自己帶飯嘅噃，咁點辦咧？就叫都城啦。咁咧佢係都城咧係好老牌嘅，做人未夠鐘翻工喎，即係可能好似我咁咧，佢係約咗人㗎，佢冇自己工位啊，約咗人嚟傾嘢啊咁咯，或者整下電腦啊咁諸如此類咧。咁佢點辦咧？便利店坐住等嘅。咧咪教過大家睇個地鐵呢塊牌嘅。嗱呢度咧就同德站啦，咁下邊嗰個字咧8同埋08，咁啊後邊個08我哋就唔使理佢噶啦，左邊嗰個8即係講明佢係8號線。咁如果咧譬如去到話咧仲賣百幾萬嗰啲樓咧，咪呢個咯，同日苑啊都有啲歷史嘅，但係喺呢度住啊都幾安靜喎，同埋停車好方便呢度，我最中意停車方便嗰啲地方。大家早晨啊！今日咧係星期五，而家朝頭早8點10分。咁話說今日咧我就約咗牙醫過嚟覆診，咁啊約咗佢9點半嘅，而家太早啦。咁啊亦都向各位觀眾推介下，究竟如果翻到嚟廣州，你又住喺天河呢度喎，咁啊附近有咩好地方去飲飲食食啊、吃喝玩樂，同埋交通路線又是如何咧？帶大家睇下先。睇我呢個頻道嘅觀眾應該都知道乜嘢係天河城啦。咁我正前方呢度咧就係天河城。咁啊最初天河城咧係冇寫字樓部分嘅。咁啊及後咧就增加咗寫字樓呢部分啦。咁啊喺呢度既有寫字樓，亦都會有酒店。前邊左手邊呢一棟就係寫字樓，後邊呢一棟就係酒店。咁佢嘅酒店咧係喜來登酒店。咁啊價格當然亦都唔平㗎啦，大概係閒日啦嚇，1500蚊左右。咁但係咧，佢嘅優勢咧就係極為優越嘅地理位置，同埋喜來登酒店咁啊，服務應該都係唔錯嘅。不過我未住過。之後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嗱，大家見唔見到黃色有條腰帶呢個地方咧？啱好俾個公交車站遮住咗啊！其實就係正佳廣場啦。咁咧喺翻得到嚟天河遊玩，又有乜理由唔去正佳廣場行下？裏邊咧又會有博物館啦，又會有嗰啲海洋館啦，各種嘅。咁咧正前方呢個咧就係萬豪酒店，亦都係附近咧就比較貴嘅一個酒店嚟㗎啦。咁啊價格咧同喜來登差唔多啦嚇。咁啊不相伯仲。應該嚟講咧，如果喺個天河遊玩，最貴就呢2間酒店咁，你再行遠啲都有嘅嗱，譬如前邊咁有匯豐銀行嗰度咧，咁啊嗰啲仲貴，但係咧嗰個又遠咗啲。咁啊，如果大家預算係比較寬鬆嘅話，又想住好啲，翻到嚟天河遊玩，強烈推薦呢2間，因為咧佢就喺商業中心呢度啦。咁啊正前方呢度咧就係我經常拍片會涉獵到嘅宏城廣場啊，即是咩？即係天環廣場。咁呢度有咩咧？呢度會有 Tesla 賣啦，呢度會有保時捷賣啦，呢度會有蘋果賣嘅。咁大家聽見呢幾個牌子，應該知道佢喺廣州係一個乜嘢份量嘅商場啦嚇。咁亦都係香港地產發展商嘅。而且如果我冇搞錯，應該係唯一一間有 Lululemon 嘅分店喺呢度嘅。再換一個角度睇下，如果講到喺呢度最大嘅商場，一定就係正佳嘅啦。咁裏邊會有好多好多嘅餐廳啦，有得飲茶啦、中西美食啦，各種都有嘅。如果要講咧，應該要分開5集慢慢講啊。不過咧，我好少嚟天河，咁大家就可以分得到啦。其實你如果翻到嚟廣州遊玩嘅咧，第一件事梗係先決定咗住邊間酒店嘅。喺預算方面唔係
太多掣肘嘅話咧，我建議就呢兩間啦嚇。咁啊有咩好處咧？就係、舉個例子啊，之前咧廣州足球啊極為繁盛嘅時候咧，咁會打亞冠㗎。咁有啲中東球隊嚟到，咁通常咧亞冠即啲亞洲嘅比賽咧，主辦方係要提供酒店住宿嘅。咁但係咧中東人咧，中東人幾有錢，大家都知啦嚇。佢決定唔住主隊即係廣州隊提供嘅酒店啦，直接就住萬豪，因為點解咧？喺對面就係要打比賽嘅地方啦，即係着對拖鞋就過得到去，車都唔使嘅。咁點解呢度會叫體育西咧？其實好簡單嘅，就係正前方呢個位置啊，唔係條馬路喎，而係體育中心。咁最初佢落成咧就係全國第6屆體育運動會啦，應該係咁叫。通常我哋會叫陸運會嘅。當時呢度仲係種緊菜嘅啫，西洋菜同埋總之係爛地一片咧，又冇巴士嘅。咁及後咧就因為開運動會啊嘛，然之後附近咧就變得好繁榮昌盛啦。就好似咧，我哋平時成日去龍津路啊、西關嗰啲地方咧，因為佢太舊啦，好多嘢都拆唔到啊。但係反而天河咧，因為當時係咩都冇嘅，就真係一片爛地，甚至乎環市路都係嘅。80年代環市路都係種西洋菜啫嘛，呢度好多種西洋菜，唔知點解啊？咁呢度咧最初咧係機場嚟㗎，及後咧就變成軍用機場。咁因為做亞運會，梗係揾啲新嘅地方，唔通去拆龍津路嗰啲咩？拆寶華路嗰啲咩？冇可能㗎嘛，係咪先？咁咧喺呢度起咗一個新嘅體育場，附近咧就開始會有好多商場進駐啦。所以咧而家天河就變成中國其中一個好大嘅商圈，就係咁解啦。呢度商場咧，廣州幾乎最好嘅商場都喺齊呢度㗎啦。咁唯獨有一間就走咗去獵德嗰邊嘅啫。交通路線方面咧，好簡單，喺呢度咧有幾款唔同嘅交通公共交通工具嘅。咁最方便當然就係坐地鐵啦。大家睇下嗰塊牌係咪？呢塊牌咧寫住天河南站。大家會奇怪啦，如果一路有睇我影片呢啲就，呢個咪坐地鐵咯。大家千祈要睇清楚，其實佢係 APM 嚟嘅。不過我作為一個廣州人咧，其實咧一眼望落去我都分唔到佢究竟係 APM 定係地鐵。嗱，睇下呢個字就得啦。所以咧，大家一定要睇清楚啊嚇。嗱，呢度寫住 APM 嘅 ，APM 咧就去珠江新城啦嚇。咁我應該大家咧揀 APM 嘅機會咧係會比較少，應該係會坐翻地鐵1號線㗎。喺邊個位置咧？見唔見到正前方個 P 字嗰度咧？嗰度可以其中一個口落去。如果再唔得咧，繼續往前行，一直往前行，一直往前行。見唔見到有塊藍色牌嗰度咧？咁嗰度咧就係天河南啦，就係之前咧母親節同我哋即係我哋一家3口咧去吃喝玩樂嗰度咯。咁嗰度咧就係一個入口落去地鐵站嘅。咁如果你話朝頭早梗係冇咁方便啦，但係如果去到唔係朝頭早咧，商場開咗咧，經過嗰度見到有綠色布遮住嗰個位置，就係天河城商場咧，行入去地鐵站咧會方便得多。一轉過嚟呢邊，咁喺呢一堆樹後邊咧就係我要去揾下醫生嘅地方啦。咁由於睇牙醫咧，盡量都唔好食嘢。不過其實我今次去覆診嘅，我唔係話要轉開啲牙，佢就係睇下我啲牙嗰個箍牙嗰個咧進展如何，有冇牙肉萎縮啊，各種情況啦嚇，即係定期俾阿醫生睇睇咁解嘅啫。咁所以咧，其實就唔需要太顧忌啲嘢。所以今朝我食咗早餐嘅嚇，餓住肚唔得噶嘛，食咗早餐，所以我而家就唔食早餐啦。其實咧事情係咁嘅，其實我都唔係好熟嘅啫呢邊，我都係識呢幾個商場嘅啫。即使係好唔熟都好啦，大家睇到正前方有個建築物係紅紅地色嘅咧，咁咧嗰度就叫書城，又或者叫書市，又或者會叫天河購書中心，其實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啫。但係佢咧就喺馬路嘅對面嘅。
你而家企緊呢個地方就當然係遊客區啦，但係正前方睇唔睇到呢一棟建築物俾啲霧遮住咗嘅咧？其實就係中信廣場啦。中信廣場咧又好近東站嘅咁大家相信對廣州有少少了解，又或者嚟過嘅咧，大概都知道一個方位啦，係咪？或者你已經對廣州好熟悉，但係好耐冇翻過嚟喎，有好多嘢變化咗喎，尤其天河咧呢啲地方咧，日日都變噶嘛，啲餐廳。咁咧跟住我呢條片亦都帶大家睇下啦。天河城依家咧仲做緊活動啊，係呢個唐老鴨嘅活動喎。另外咧，如果要喺廣州啊賣正版波衫嘅話，三間呢個牌子啦嚇，兩個地方，第一個呢度係全部都係賣關於足球嘅嘢嘅，就喺呢度。第二個咧就翻到去北京路，北京路有2間店。咁其實一樣嘅啫嚇，都係同一個代理商，個牌子都係同呢個牌子嘅啫。咁呢度咧就偏足球啲啊，其實大家睇見上邊寫住 football 兩個字係咪？咁賣波衫啊，我諗冇乜人會嚟呢度買波衫嘅嘢，就係呢度啦。我嗰個曼聯波衫咧，唔係喺呢度買，喺北京度買嘅，係啦。觀眾又會話啦，哇！翻到嚟天河雖然好玩，我唔中意住龍津路嗰啲太舊啦。咁嘅話，我一定要住天河。咁有冇平啲嘅咧？梗係有㗎啦嚇。咁住喺度酒店，我唔中意食酒店嗰啲早餐，唔好食嘅。想食下啲又地道少少，但係又坐得舒服嘅喎。龍津路嗰啲我都唔中意，有冇咧？其實都有嘅。正前方呢度啦，大家睇唔睇到正前方呢度寫住漢庭酒店？佢都平，但係咧有少少嘅缺陷咧，就要過咗對面馬路嘅。咁點樣過對面馬路？等陣就帶大家過去。至於要食一啲比較地道，相對我只能講喺天河呢度點辦咧？其實就喺前邊呢條路啦。大家見唔見到南方人才呢幾個字咧？唔好行到嗰度。廣百呢個字往左轉，咁咧嗰度咧都有唔少好嘅餐廳嘅。如果遊客最愛嘅大假飯啦，而家就帶大家過去睇下。不過食咧。人哋都未開門，我冇人而家去食啊！嚟啊，先頭咪同大家講過嗰塊牌咧，好容易誤認為地鐵嗰塊牌咧，有啲路名作為遊客嘅你唔記得係好正常。咩天河南體育西邊鬼度記得嘅啫？大家睇下呢個位置啊嚇，佢係有幾個數字嘅，其實認呢個數字就得㗎啦。咁上邊下邊分咗2組㗎嘛，上邊1後邊就有一個數字，下邊3後邊右邊又有一個數字，意思即係咩咧？佢上邊咧就意思係1號線第14個站，同埋3號線第11個站。咁第10幾個站你唔使去記啊，我都唔記得，唔好話你啊。我哋淨係記得1號線同3號線咁就得㗎啦。如果喺呢度坐3號線去到番禺廣場，再好似我哋之前咁喺番禺廣場坐城軌，跟住就可以去到東莞西平西，然之後咧就食燒鵝瀨粉啦。得㗎，係做得到㗎。如果擺喺以前嘅話咧，打車去我見嘅。但係開咗城軌之後咧，其實你係可以喺體育西度一路坐地鐵去，時間大概係1個鐘頭左右，其實唔係好耐嘅啫。就等於我哋喺落馬洲坐到去沙田就多少少咁嘅啫嘛，係咪？不過就嗰度唔使轉線，呢度要轉線咯。於面前呢度咧就係喜來登酒店嘅入口啦嚇，咁我哋咧因為冇訂房就唔好入去住。觀眾嘅你住喺喜來登酒店，咁我建議係住呢間嘅2間貴價酒店裏邊。假設你住喺呢度，咁一出嚟酒店，你喺呢度過馬路，喺對面見唔見到就有好多餐廳啦。不過我哋快啲過咗去先。過咗嚟之後喺呢個位置，咁咧就會有幾間餐廳嘅。咁但係咧當然天河咧始終都係外省比較多啊嚇。所以咧，好有可能會有一啲外省菜嘅，即係唔係以廣東菜為主。譬如話前面呢個寫住傅師兄豆花烤魚，我唔知係嚟自邊度啊。我估應該係重慶吧。我真係唔識嘅。阿強家川菜，佢寫住川菜啫，川菜啦嚇。木蘭京木蘭，咁我估應該係北京菜吧嚇。咁我首推咧，其實我就食過一間嘅啫。就係呢個大家飯啦嚇，咁喺呢度入嘅，喺呢度入嘅呢一條街啦，其實全部都喺晒呢條街嘅。咁首先會有牡丹樓啦，咁其實翻嚟廣州去牡丹樓唔好噃，咁
斟杯水飲得啩，係咪先？坐下得啩，買杯咖啡飲得啩。隔離呢度就係大家飯啦。而家未開門嘅，其實咧我老婆就好討厭，我都唔怕講。其實我就好中意，我係好推薦觀眾海外觀眾遊客啊，翻嚟呢度試下嘅。你話好唔好食？梗係唔係最好食㗎啦。去中山咯，中山嗰啲好食你去啦，係嘛？佢體驗係好過癮㗎嚇。咁啊再嚟就仲有重慶火鍋啦、茶餐廳啦，呢個就係湖南山野飯店啦、阿強家酸菜魚啦，隔離仲有武林廚神。武林廚神即係咩咧？即是飲茶嘅咯。係啊，如果你翻到嚟天河城，你又想飲茶平平地，咁如果喺龍津路啊嗰啲咧，我就覺得大家就冇必要再揀武林廚神啦。但係如果你係翻到嚟天河，又唔想話食到太貴太離譜嘅武林廚神咯，幾好嘅都。咁隔離咧仲有更為便宜的麗銀腸粉，咁都係唔錯嘅，都可以試到唔同嘅味道㗎啦。對面咧嗱，嗰度又有一過馬路啊，睇唔睇到？對面咧喺嗰個位置有幾個人嗰度咧，其實可以落得到去地鐵站㗎。咁啊揾啲指引啊，或者喺商場入去都得㗎，唔係好麻煩嘅，好方便嘅嚇。因為我唔想遲到啊，所以咧我而家就唔行入去地鐵站住啦。等我牙醫見完我先，再落去睇下前邊有冇 Uniqlo 嗰幾個字咧。咁嗰度咧叫維多利廣場，應該係冇記錯咁嘅名嚇。咁我睇牙醫嘅診所咧就喺嗰度隔離嘅啫。咁我而家咧就打算過對面馬路帶大家睇下。咁嗰度咧就遊客區未算得上遠離，但就肯定唔算遊客區嘅啦。但係嗰度咧就更多寫字樓咯。我推薦嘅兩間喺天河呢度附近啊，比較價錢相宜嘅酒店咧，就喺嗰邊嘅啫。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天河對於飲咖啡係一定唔飲唔得嘅，咁呢度咧仲有意大利嘅牌子。咁佢咧，如果我冇搞錯佢應該係由必勝客嗰個集團嚟運營嘅百勝集團咁咧就呢度啦咁應該都算係連鎖式裏邊做得比較好嘅啦咁意大利咖啡店。咁隔離咧仲有奈雪之茶，7點半就開始飲奶茶。於正前方大家睇唔到兩棟金色嗰棟樓咧，就係應該好似叫市長大廈吧咁嗰一堆咧全部都係商業區嚟㗎啦，咩好多上市公司大集團嗰啲寫字樓都喺晒嗰度㗎啦。而家咧就過咗嚟購書中心嘅對面啦。咁喺我哋前邊呢條車道咧，由左到右一路去嘅咧，就可以去得到五山同埋大概車陂嗰個方向啦，係往東行嘅。正前方對面馬路由右往左行嘅咧，一路去呢個方向咧就係去環市路嘅，即係花園酒店嗰個方向啦。咁我哋咧要先過對面購書中心，咁點樣過嘅咧？先頭我哋喺呢個天河城嗰度係有得過去嘅。咁一班人行緊入去嗰度咧，就係呢度啦。咁天河咧係好多人行隧道㗎。咁以前咧嘅人行隧道咧係好亂嘅管理。咁我哋咧當時嚟天河都係要好小心，因為好多扒手嘅。我講當時大概係2000至97年之間啦，大概嗰個時候啦。咁但係到依家咧就冇乜㗎啦，已經係嚟呢度咧就叫做天河又一城啦。咁咧好多人咧咁早行商場梗唔係啦佢哋咧啱啱喺地鐵站過嚟，就過翻去購書中心嗰邊翻工嘅。嗰邊多寫字樓嘅。而家咧已經係8點半㗎啦。喺朝頭早咧，呢度又係好多呢啲賣蛋糕即係總之係賣早餐嘅地方啦。平時咧佢哋係賣遊客嘅食物咯。咁朝頭早冇遊客㗎嘛，業主咧就將佢租咗出嚟俾人哋賣早餐嘅。因為好多人咧朝頭早行過
咁都可以買一份。各位觀眾，如果見到你話揀唔揀嚟食咧，好絕對唔會好食過龍津路嗰啲嘅啦，就算係魚仔都好。咁但係如果你係真係好想買，其實都可以㗎嚇，唔係話食落口好難啊，好難食啊，唔係嘅，因為咧佢哋呢班人咧都係食咗好耐㗎啦嚇，偶爾都會食下咁嘅。包括我自己都係住呢堆人群一路往前行，其實按方位大家都知道就可以去得到購書中心，而且咧呢度啲指引咧都方便㗎嚇。咁如果去到炎夏日嘅時候咧，因為天河始終樹木唔算太多，咁所以嘅話咧就行地下商場都唔錯嘅，同埋咧都幾熱鬧嘅。其實平時呢度好多後生仔過嚟呢度吃喝玩樂㗎嚇，嗱又有早餐檔嘅。上去咧就係購書中心嗰個方位啦。不過咧因為太早要行樓梯嘅。行咗幾級樓梯上到嚟呢度嘅，都幾吃力啊嚇！不過去到非翻工時段啦，即係正常9點半之後咧，佢係會開喐個手扶梯嘅。咁嗱，我哋面前呢度咧，就正如先頭所講嘅購書中心啦。呢度咧都有咖啡店啦嚇，同埋有便利店嘅。我推薦嘅酒店咧比較平價嗰間啦，我講就喺前邊啦。漢庭酒店到呢度咧，大家應該都隱約見得到啦。喺銀行隔離咧，就係漢庭酒店啦。咁佢嘅價格係幾多咧？嗱，譬如話我要住今晚咁先咯。我覺得喺天河嚟講咧，已經係一個好合理嘅價錢㗎啦嚇，就係302蚊，冇錯啦。咁單床房啊、雙床房啊，其實都係一個價嚟嘅啫。咁至於先頭我哋所講嘅粵海喜來登咧，就啱啱好唔使4位數993。我而家講緊係美團上邊嘅價錢啦。我唔知各位觀眾會用咩方式去訂酒店啦。譬如話可能Agoda、Booking 會有唔同，不過相差應該都唔會太遠嘅啫。咁喺呢條街咧，漢庭酒店下邊咧，我哋隱約見到有個牛肉火鍋店，咁應該都係唔錯。我之前咧都推介過俾大家嘅，片就冇拍啦。3間連鎖式牛火鍋店裏邊咧，我最喜歡就係呢一間啦，因為佢個核心就係啲牛肉係整得比較好，其他嗰啲其實都係大同小異嘅啫。咁當你喺嗰個酒店就一早瞓醒覺之後咧，落嚟呢度咁樣一路行，你可以去呢個新加坡嘅麵包店啦，買個麵包食又得。你唔中意飲茶，又或者飲茶飲到厭啦，係嘛？都得嚇，甚至乎 KFC 都得嘅。然之後咧，又或者咧喺前邊好似我之後咁咧，行過個人行隧道，過對面馬路去飲意大利咖啡，咁行咧就5分鐘都到啦，幾方便啊！咁地鐵站咧，先頭呢個位置行樓梯之前睇見人買早餐嗰度咧，直接行過去就唔使出嚟㗎啦就可以去到地鐵站㗎啦。咁至於我咧，醫生咧就喺嗰邊翻工嘅喺呢度穿過去嘅。而家都帶大家過去睇下啲人翻工嘅情景。大家再睇下，先頭我咪話佢哋係真係會買到早餐嘅。前邊呢個靚仔咪拎住袋早餐，咪先頭嗰度買㗎啦，係咪？而且咧，佢價格咧其實都唔係太貴嘅嚇。咁你對比龍津路咁梗係貴啦，你對比番禺咁梗係貴啦。呢度話晒都係天河。以往依家都仲有嘅，因為我上次都仲見到嘅。佢咧有啲市政府做嗰啲叫做安心早餐就喺前邊仲有一檔嘅。不過咧以前曾經有一段時間就好多嘅，到依家咧就越嚟越少啦。咁佢哋都係自負盈虧嘅啫，咁申請牌照自負盈虧咯。咁攞貨咪有錢賺做耐啲，冇錢賺咪做少啲時間咯。不過再嚟呢度咧有個巴士站嘅嚇。其實以往咧我公司未搬，仲喺動物園即係水蔭路嘅時候咧，我就會喺上邊見完醫生，然之後咧就喺度落嚟呢度坐巴士，應該係叫278，咁可以去得到水蔭路嘅啦。一個推薦大家，其實咧如果你哋咧想去廣州動物園
咁好近嘅啫。其實喺呢度過去，你再慳啲行路都得。我試過，因為咁坐巴士啦，78號啊，更正係78。咁啊去到廣州動物園㗎啦，嗰度咧平啊20蚊嘅。咁我哋去動物園最緊要係睇咩？睇熊貓嘅啫嘛。嗰度熊貓咧仲活潑過去番禺睇嘅。番禺有番禺好睇，番禺就除咗熊貓以外，其他都好好睇。至於廣州動物園咧，就如果睇唔到熊貓，你都會幾失望嘅。但係諗翻個價錢，20蚊咁就算啦嚇。小朋友好似仲平啲嘅。咧我嚟到呢度，呢個叫維多利廣場，咁佢有商場啦，亦都有寫字樓嘅。咁再往前少少咧，就係我要去睇醫生嗰度啦。着咗燈咯喎，度都好多餐廳嘅喎，又有西北麵啦，又有酸菜魚啦、農場西餐啦、小麗園啦，同埋牡丹樓嘅。於對面咧就係天河體育中心啦。因為隨住而家廣州嘅體育事業跌落谷底冰點咧，呢度都冇以往咁旺啦。如果喺以往咧，呢度有波打嘅時候咧，無論係籃球又或者足球咧，附近啊都係生意好嘅。當時咧，我哋都會知道就邊有波打，冇乜嘢咧。如果唔係為咗睇波咧，就盡量唔好過嚟呢度，係會塞車塞得好離譜嘅。因為點解咧？如果本地人咧，佢係會坐地鐵過嚟啦，但係有啲外地嘅，佢哋都想睇下中國足球的輝煌一頁㗎嘛，係咪先？咁佢哋會揸車嚟嘅。哇！呢度塞車塞到爆。咁呢啲輝煌已經過去啦。到呢度咧，我哋又發現有一個叫做聖雅服務公寓，我梗係未住過啦，就喺呢度嘅。咁隔離呢度睇醫生啦。呢邊咧就係嗰個服務公寓樓下，我都見到有便利店啊各種咯。咁大家估下價錢啊嚇，就係568蚊嚇。咁佢係套房嚟嘅，佢就唔係話一間細房嘅咁樣嘅。成個套房咁嘅，佢就唔係民宿啊，同民宿又有唔同嘅，就係呢度啦。呢邊咧就係返工的人群啦噃，好熱鬧嘅，因為咧再唔行咧就遲到嘅。咧喺寫字樓樓下咧都會見到都城派呢啲餐紙嘅。咁其實做咩咧？佢哋因為寫字樓返工要食飯㗎嘛，係咪先？咁好多人未必會自己帶飯嘅噃，咁點辦咧？就叫都城啦。咁咧，佢係都城咧係好老牌嘅，做送外賣。連嗰啲咩外賣平台未出現咧，佢哋已經開始送外賣到店，到送上門俾你食㗎啦。咁再嚟呢度咧就係我睇醫生嘅地方啊。不過而家有啲早，等下護士姐姐上去開咗門先。咁樓下呢度都有咖啡店嘅，又有便利店嘅。呢個叫做高盛大廈。再往前行咧，其實就可以去到一個地鐵站叫林和西地鐵站啊。其實唔係好遠㗎咋嚇，但係我今日唔過去啦，大概行前啲咁多嘅啫，唔係好遠㗎，係啊。好多人未夠鐘翻工喎，即係可能好似我咁咧，佢係約咗人㗎，佢冇自己工位啊，約咗人嚟傾嘢啊咁咯，或者整下電腦啊咁諸如此類咧。咁佢點辦咧？便利店坐住等咯，係啊。果然係快，因為我係覆診，一個好簡單嘅覆診。咁所以咧，而家9點半都未夠，約個醫生9點，而家9點半都未夠啊，落嚟啦。咁因為今朝食咗早餐，我而家唔食嘢啦，亦都冇理由喺度等到夠11點先至再揾嘢食㗎。咁我啊決定咁樣嘅，既然係咁，不如翻去北京路行下啦。呢邊咧始終咧都唔係好適合我，我唔知去邊度揾嘢食嚇。咁我哋要坐地鐵。呢個咧放心早餐咧仲喺度賣緊嘅。咁至於呢度咧就係落去坐地鐵嘅地方。嚟到而家咧嗰個手扶梯都仲未開。咁我哋要去坐地鐵嗰個站咧就叫做體育西站，大名鼎鼎嘅體育西站啦。
屬於地鐵1號線同3號線交匯。據說咧有可能係全亞洲最多人嗰個地鐵站。係咪最多人我唔知，但係一定係最擁擠嘅一個咯。頭早咧呢個地下商場就咁樣㗎啦，除咗返工經過嗰啲人以外咧，基本上咧就冇鋪頭係開嘅。我啱先見到有一間都係賣時裝呢啲咁啊，係啊，咁早開邊有人會嚟買時裝嘅？前邊都有幾間餐廳開住嘅，同埋呢一堆咧賣小食嘅餐廳咧，小食店咧都唔叫餐廳嘅，就開始準備中啦。因為始終今日咧係一個星期5嚟㗎，咁啊遊客多啲都唔出奇。不過咧今日亦都係高考嘅第一日。咁啊，應該少啲學生嚟㗎嚇，起碼高考嗰啲唔會嚟嘅。如果行呢個地下商場咧，過去地鐵站體育西站係會幾方便嘅，起碼唔使日曬雨淋，太熱啦。都有啲流浪漢喺度瞓覺啊！保安咧就喺度驅趕緊啊！往前行啦，繼續往前行就係地鐵站㗎啦。咁其實都唔短㗎嚇，一路行大概行5分鐘左右啦，咁啊就會到㗎啦。好啦，經過坐咗幾個車站啊，經過幾個小時咧，我終於嚟到呢度。呢度咧同德圍啊，咁咧因為喺天河啲嘢食實在太貴啦。其實事情係咁嘅，我今朝喺嗰度離開9點半，我都講過啦，冇嘢食嘅。咁諗住約老婆喺北京路行啦，佢又話不如食埋隻粽先啦，啱食咗隻粽有啲飽。咁所以咧就換到夜晚黑先過嚟出嚟食嘢。咁呢度同德圍。咁嚟到呢度咧，我哋又見到對面有個全季酒店。咁諗住呢個酒店應該比較平啦嚇。嗱，又有星巴克有地鐵，哇，仲貴過翻到去天河。係啊，我今次喺天河睇到300幾嘅。係啊，不過呢度咧就好近白雲站嘅嚇。呢度400蚊啊嘛，一晚。可能呢個酒店係舒服過嗰個嘅，呢個牌子係靚過我今朝睇到嗰個嘅，係唔同嘅。我今朝睇到體育西嗰個咧係你哋瞓得一覺叫做即係冇蟲咬嗰種嘅啫。我哋咧就會入去行下，然之後咧其實等陣我哋打算去食燒雞啊嚇，咪又有團購價嗰種，入到去先講。我哋咧就入到嚟呢度行下啦。咁因為自從修建咗地鐵之後咧，呢度係方便咗好多嘅。通常咧，我哋去上步啊、環滘嗰邊比較多。呢度咧就同德啱嚟到呢度又睇下附近樓價會唔會
19,000幾咧，都唔出奇㗎噃。都會有。呢個哇，同德苑、同日苑都唔平喎，120萬喎。哇！四方都冇點2萬幾係咯，都仲好高喎。都會2,000幾。啊，同僑德花園啦，64平方米138啊，咁唔平喎真係。嗱，嗰個47萬100。同德花園啊，下邊呢個啊，2萬幾啊。2萬幾啊都要。幾添啊，仲要大幾啊！咧今朝我去天河啦，咁啊喺嗰度冇樓價睇嘅，因為住宅又少啦，但係大家都估到咩價錢啊？一邊咧呢度係同德，咁但係可能因為佢近地鐵站嘅原因吧嚇，係都唔平㗎。嚟到而家咧已經差唔多5點㗎啦，咁啊好多人收工啦，我哋咧就去食飯。咁啊，我哋去食燒雞嘅地方咧，繼續往前行就到㗎啦。因為起咗地鐵啊，咁啊以往呢個交通啊極不方便，只有坐巴士先出得到去，同埋需要好耐嘅。咁如果要去翻我哋今朝去過嘅天河城咁啊，坐地鐵38分鐘就到，轉一次線咋，就係去到陳家祠轉線啦，嗬，8號線轉1號線。好方便啊！依家咁啊，所以咧其實亦都帶旺咗呢啲地方。如果真係有人喺天河翻工嗱，譬如好似今朝我哋見到嗰啲打工仔咧，佢咪急急腳咁樣買早餐嘅，佢好有可能係住喺呢度㗎。係啊，咁40分鐘車程，絕對唔會話用好多時間喺翻工嗰條路上。咁呢邊啊肯定平過天河啦，唔使問啦嚇。生活又好啦嚇，又附近又有嘢食，而且咧好多嗰啲翻工嘅人咧，佢未必係廣州本地，佢係外地嘅，咁又可能呢度附近啊都會有佢家鄉嘅美食咁咯。喺呢度住去天河翻工都唔係好難。先頭咧我哋睇見啊有啲屋咧真係成家人住得晒㗎，2000蚊我見到嘅係啊，咁啊即係裏邊係點我解唔知啦。但係2000蚊你可以想象得到喺天河城周邊啊，我講嘅係唔使諗冇可能。係啊，啲樓價跌咗，佢仲係係啦，呢啲稍為平嘅咧就企得穩嘅價錢。今朝咧咪教過大家睇個地鐵呢塊牌嘅，嗱呢度咧就同德站啦，咁下邊嗰個字咧8同埋08，咁啊後邊個08我哋就唔使理佢噶啦，左邊嗰個8即係講明佢係8號線。咁如果咧譬如去到番禺廣場咁，佢幾條線合併一齊嘅喎，咁佢就有好多個數字喺嗰度㗎啦。啱先我哋話咧，仲賣100幾萬嗰啲樓咧，咪呢個咯，同日苑啊，都有啲歷史啊。但係喺呢度住啊，都幾安靜喎，同埋停車好方便喺度。我最中意停車方便嗰啲地方嘅。終於嚟到呢度啦，哇！開緊飯添喎，裏邊可能係啲師傅食緊飯嘅啫。呢個叫榕樹頭飯店，因為呢度有棵榕樹，所以叫榕樹頭啊。呢個係名起得好。咁我哋咧係嚟食燒雞嘅，係啊，有棵榕樹咪叫榕樹頭咯。呢度係食順德魚生，魚生我哋唔食啊，都平嘅嗱。呢度榕樹頭燒雞特價39，我哋就諗住食呢隻啦。咁仲有魚腸焗蛋啦，整個白貝湯咁啊，尖椒煎蛋，哎呀好啊，尖椒煎蛋。尖椒煎蛋唔好節瓜煲，節瓜煲你都識煲啦，使乜喺度食啫？你都識煲咪我都識煲啦嚇，入去攞啊！你睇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啦，天河城附近就應該冇呢啲食噶啦。嗱，如果唔係諗住食燒雞，你其實呢個白切無骨豬手都好噶嚇，但係唔得，一定要去食燒雞。39蚊一隻。咁然之後先頭咧，我哋又再睇啱咗個煎蛋嘅。咁除咗煎蛋話，仲有紅葱頭雞都係58蚊啫。多春魚48，係咪都好嘢食啦？仲有99添。咁除此之外，鹹骨煲林大芥菜啦，上湯時蔬啦，一啲都唔貴。五柳炸蛋28，超抵食，性價比超高。呢邊咧鐵板魚腸焗蛋啊，好多小菜喎，涼拌青瓜，整個涼拌青瓜都好喎，係嘛？火爆豬燒雞啊，又食辣蝦嘅，我哋咧就決定係要一個冬瓜湯啦嚇，一個冬瓜切到幾薄，一個白貝嚟嘅，仲有呢個蝦，呢個香辣蝦都到咗啦，好精緻喎，上去好似好辣喎嚇。
等一等先，就擺正我面前，好少食呢啲嘅。好少啊！係啊，今次嚟到同德圍試下啦。咁個老闆都係廣府人、廣東人嚟㗎嚇，廣東人。呢邊都外地人。不過喺我左手邊嘅客人咧，佢哋都係講廣州話嘅，講粵語嘅咁咯。老婆就試過啦，咩味啊？好食啊？好辣啊？咁樣嘅喎，佢走過油㗎啦，肯定係走過油，但係呢個蝦又唔會話好柴嘅。呢花椒啊！走完油之後咧，佢就唔係用嚟話遮住嗰啲蝦唔新鮮啊、雪藏嘅感覺。而走完油呢個殼咧，嗰啲更容易吸收嗰啲辣汁嘅。炸完之後咧，嗰個蝦嘅表皮咧咪更多空隙，等嗰啲辣汁可以吸附喺上邊啦。廣東人做嘅辣菜啊，好正宗喎，好麻啊，佢唔辣啊。係啊，係啦，啱啱？好成串㗎。麻而不辣就係咁解啦。咁同德圍呢度咧，其實有好多個城中村嘅，包括鵝掌灘啦，鵝掌灘係最出邊嘅，田心啦、粵溪啦，呢度就係粵溪啦。上埔環礁就我哋最熟㗎啦嚇。咁咧當時啊，因為有90年代嘅時候咧，有好多人喺度聚居嘅，咁啊將呢度咧就劃咗一個叫做解決嘅住房困難嘅地方嘅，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拆遷啦。廣州有好多地方拆遷啦，包括我哋之前講過嘅大河路啊、老西關嗰啲咧拆遷，咁啊搬去邊咧？你會搬去增城啊嘛，係嘛？搬嚟呢度，咁啊，所以同德圍呢度咧，突然間就會多咗好多人喺度住嘅。咁啊點辦咧？但係條路咧就得咁窄嘅啫，就得2車道嘅啫，出入好麻煩嘅。咁及後修路當然要修啦，修多咗一條路，德興路好似叫做。咁另外咧，一路出到去外邊咧嘅嗰個西村西牆嗰度咧，都係好塞車嘅。但係咧起咗地鐵咧就唔同啦。呢度應該係有3個站嘅，上埔、同德圍同埋環礁，好似係啊嚇。咁起咗地鐵之後咧就方便啦。哇，雞到路啊！呢個就係燒雞啦，咁樣咯喎。佢都有啲味料喎，我見到。可以喎。有汁咯，我見到。係啊，39蚊咋。我哋食嘢咧係要考慮埋價錢入去㗎。咁如果呢一份雞擺喺天河嘅話，咁啊可能個賣相會擺得精緻啲咯。但係咧39係不可能嘅。你天河一個菜就喺度。係啊，一個菜就成台嘅錢啦嚇。飲啖湯清清熱先。咁喺同德圍呢度咧，各種物價指數都係好平㗎啦嚇。停車又平。如果喺天河，譬如話我哋今朝天河城嗰度啊嚇，嗰度咧係可以向政府申請貴過限價16蚊一個鐘頭嘅，咁停一日400幾蚊、500蚊，聽講啊，我聽過有咁嘅古仔嘅。咁喺500幾蚊喺呢度咧係可以停1個月嘅，分鐘有啲仲唔使添，300幾蚊個月都有嘅。咁啊呢個咧就係同天河嘅分別啦，包括我哋先頭所講嘅喺天河翻工，然之後喺呢度住咁，有咗地鐵啦。半個鐘頭車程，我最記得嗰陣仲未整地鐵，因為我屋企裝修咧，咁啊外婆過嚟外婆呢度住啦嚇，喺呢度隔離啊。坐巴士坐2個幾鐘頭，唉真係陰功。肯定會有啲嘅，都幾正宗啊，整得唔係北方嘅四川啊，但係咧餐廳客人咧就暫時係有3台客啊，連埋我哋都係講粵語嘅，飲埋啖湯好清甜。不過咧老婆猛講話辣嘅，又唔係叫辣，係叫麻，冇錯啦。辣就唔辣嘅，麻咧其實都唔係好麻嘅，但係對於我哋廣州人嚟講咧，就都幾麻嘅。咁係，其實應該食咗燒雞先㗎，不過都食過啦，咁啊食多隻啦嚇，幾好嘅呢個。食過啦，飲咗啲湯咧就沖淡咗個味蕾，咁然之後咧就試下雞嘅，先試呢嚿先啦，不如幾大嚿白肉，再試嚿呢個留翻俾個女啦。個雞髀我㗎。咁好啊！咁我食雞髀啦，試下個雞髀，都幾好味喎。同埋佢嗰個雞胸肉咧都
正常啦嚇，咁嘅價錢啊，就唔會話同嗰啲88蚊半隻嗰啲比，咁梗係有會一定差距嘅嚇。係啊，你話所有嘅嘢拋開價錢唔講係唔啱嘅啊，完全對得起呢個價錢。師傅整得又有心思，個皮咧有趣喎。如果喺天河嘅話，可以飲到一杯咖啡，差唔多啦。即係喺廣百今朝嗰度啊，老婆唔知啊。喺廣百嗰度咧，唔係嗰個好靚嘅咖啡，意大利連鎖餐廳嚟嘅，飲到杯咖啡 espresso。咁喺呢度咧就可以食到嘅燒雞啊。今朝因為我要準備去睇牙醫，所以咧我就冇飲咖啡啦。咁啊牙醫話啊，你啱飲完咖啡，咁啊唔知點，其實我好想飲嘅。呢個就係今朝牙醫俾我嘅嘢，仲喺度嘅，幾好嘅。佢裏邊嗰啲味咧，佢又唔會話冚住晒雞味，又唔會冇。有時候咧，如果唔醃過啲雞咧，其實淨係睇啲雞味咧會腥嘅。係啊，所以點解我哋食白切雞要攞啲薑葱啫？我呢排好中意食燒雞，我又發掘到一間喺東莞嘅，東莞南城好似係開車去。近期咧，我哋咪成日拍一啲外出嘅影片嘅。其實我哋揀嘅大多數咧都係1個鐘頭車程嘅啫。因為我想表達嘅咧就係第一日市區太悶，第二個咧其實而家大灣區嘅交通咧係好方便嘅。廣州喺中間，譬如我哋想去西邊順德1個鐘頭左右嘅車程，可以去到中山嗱，唔計板湖嗰啲啊嚇，嗰啲要2個鐘嘅。去到東莞唔計下邊可能去到近香港嗰邊嘅，譬如話莞城啊、南城咁，嗰日我都係揸1個鐘頭車程，咁啊去得到嘅，好方便，好方便。有一個觀眾問，廣海點去？廣海就一定要如果唔揸車，唔係，首先咧喺南站坐高鐵，第一個就坐到去之後咧，喺等等啊，揸車也好，坐高鐵都好，好方便。喺呢度去到廣海灣漁人碼頭，即係台山嗰度咧嚇，喺我哋而家呢度啊嚇，而家即刻去，我假設。首先咧，去地鐵站坐到去昌崗，8號線啦，8號線昌崗轉2號線就廣州南站咯噃。廣州南站咧，再坐高鐵69蚊，全程只需要幾多？51分鐘就已經去到台山噶啦。係啊，咁喺台山站咧打車過去咧就貴啲啦嚇，163蚊，其實都唔貴。如果你有4-5個人嘅話。廣海灣漁人碼頭高鐵站163蚊，你就可以打車去到廣海鎮嗰度食海鮮啦。其實話貴又貴，諗落又唔係好貴，睇你幾多人呢？1個人梗係貴啊！我哋揸車去到台山都唔平㗎。只不過我哋揸車揸慣咗，唔係即係爽啊，梗係嘛？用時去到台山廣海鎮其實差唔多都要3個鐘。市區有塞下車啊，各種嗰啲好方便啊！而家翻嚟又話高鐵站咧，其實都仲有公交車、巴士啊過去廣海鎮嘅，不過咧時間就會比較耐，揸車都49分鐘，如果公交嘅話，可能2到3個鐘頭都唔出奇嘅。我就唔係好建議啦，爭都唔爭過100幾十啦，係咪先？時間係金錢嚟嘅，除非你好有情懷咯，時間超多咯，唔怕辛苦咯。但我覺得唔值咯，比喺天河1個菜嘅價錢啦嚇，我哋使咗106蚊，超抵食。呢度附近都多餐廳咯喎，對面又有陽山農家雞，呢就停車場，呢度停車易啊，停車平啊，又有羽毛球場，咧生活呢度幾舒服㗎，又近地鐵站，唔錯。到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係落雨㗎咯喎，咁但係又唔係好大雨嗰種咯。好啦，咁啊，我哋又食飽飽都係時候翻嚟，而家先至6點鐘啊，仲有小雨添。咁呢種對比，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咧？一邊我哋去翻睇繁華嘅都市，廣州繁華嘅一面咧。另外咧，呢度又唔叫做落後嘅但係即係比較平民化咯。同埋繁華嗰邊咧就多啲遊客嘅，呢一邊咧就更有生活氣息。幫忙share我嘅影片俾你朋友，同埋幫我點呢個like，下集見，拜拜。